從正確認識戒律，獲取在生活安心。香港佛教雜誌第790期。談到佛教所講嘅五戒：不殺生、不偷盜、不邪淫、不妄語、不飲酒，可能好多人都覺得，哇，好多規矩，好多限制。其實佛陀喺臨入滅嘅時候，叮嚀弟子們都要以戒為師。佛陀唔係要用戒去約束我哋，反而希望我哋喺日常生活入邊少行啲冤枉路，慢慢走向安心。如果單純戒文嘅表面嚟講，好容易就會走向兩個極端。一就覺得戒好刻板，好沉悶；第二就係攞戒去壓人哋，去嚇人哋。其實戒唔係把人牢牢嘅箍住。喺《大般涅槃經》入邊，佛陀叮嚀弟子，唔係要弟子去撐住一個外在嘅禁令，相反，希望透過持戒變成我哋日常修行嘅根本同埋光明。我哋要先持戒，心先容易定落嚟，因為能夠定落嚟，我哋先容易彰顯返我哋嘅智慧。佛教嘅三無漏學，戒、定、慧就係咁真正咁運轉，我哋先能夠面對我哋嘅人生，面對我哋嘅苦同埋我哋嘅業。對戒律嘅正確認識，我哋有冇諗過當日學佛嘅初心喺邊度啊？好多人都會毫無考慮同你講離苦得樂，但係我哋有冇諗過，究竟我哋離乜嘢苦，得乜嘢樂啊？我哋要嚟嘅唔係短暫不順，而係更加唔係只係得到感官上嘅快樂。學法修行嘅真正究竟係離輪迴苦，得解脫樂。眾生每日都以身口意三業去造作，難免喺我哋嘅五光十色、紅塵俗世入邊沾染咗好多財色名食睡入邊打滾。佛陀唔係要我哋一刀切咁去逃避生活，而係慈悲咁俾一個指引。既然我哋唔能夠離開生活，咁我哋又點更加合情合理、如法咁處理我哋生活上嘅境呢？當我哋深切明白佛陀制戒嘅真正出發點係護念眾生，令眾生去明白持戒唔係要佛弟子嘅責任，而係一份對生命嘅承諾。喺日常接見信徒入邊，總會發覺好多時佛弟子對戒都有三種唔同嘅誤解。第一，以為持戒就等同放棄快樂，其實持戒護戒嘅真正嘅自由，唔俾慾望衝動牽住我哋走。就好似馬路上嘅交通規則，確實係限制好多道路使用者嘅任意妄為，但係正因為有紅綠燈、有斑馬線、有安全島，我哋先敢安心咁去過馬路，安心咁使用道路。如果人人都衝紅燈，相信你哋連馬路都唔敢過。第二，以為戒律只係出家人嘅事，同在家人無關。我哋諗一諗，乜交通燈淨係俾職業司機睇嘅咩？其實所有盜弄者都有受益㗎。五戒亦一樣，係生活嘅
基本安全守則。第三，以為戒只係唔要做某啲事情。事實上，戒唔單止係止惡，更加係培養慈悲同埋正念。就好似一個花園要靚，必須要除雜草。除雜草唔係破壞呢個花園，係反而令到呢個花園更加莊嚴、更加清靜。但係有啲人會引六祖慧能大師所講：心平何用持戒？但係你有冇忽略到大前提啊？心真係平啦嗎？如果係未平嘅剎那，我哋係咪仍然需要戒律上面多用功，令到我哋行為走返向正軌，心先有機會慢慢安住落嚟？所以當同人討論戒律嗰陣時候，唔好淨係用你會落地獄呢啲説話去嚇一啲嘅初學者，因為咁往往會將人嚇怕咗，反而令佢更加唔知點樣行出信佛嘅第一步。呢句話或者真係從因果嚟提醒，但係重點係同邊個講，點樣講。最合適嘅方法係要令對方明白到戒嘅慈悲同埋實用。戒真正嘅意義係保護，唔係威脅。就好似父母喺山路邊圍住圍欄，小孩子一開始會覺得佢限制咗自由，慢慢佢先會知道原來圍欄係令佢哋更加安心喺度玩。戒體嘅重要性，受戒嘅時候，內心會生起一股清淨嘅力量，呢個就係古德所稱為嘅無作戒體。唔管你當下做緊啲乜嘢，佢都會默默咁提醒你、守護你。如果今日我哋唔學戒，唔去反省，戒體就好似喺一盆清水入邊滴入墨汁，一滴睇落去無妨，久而久之，成盆水就會變成黑。有啲人學佛耐咗啦，行為反而更加偏差，更加唔自覺。相反，如果我哋能夠成日回頭去檢視返自己嘅言行，願意去修正，戒體就會更加清明，正念就更加容易生起。戒同正念根本就係一個互為因果嘅關係。佛經入邊成日提醒我哋，戒能夠防非止惡，正念能夠防心不亂。戒就好似河堤，我哋嘅念頭就好似水，因為有堤壩，水先能夠循住個軌跡而行，滋養萬物。如果冇咗戒，心隨境轉；有咗戒，正念就能夠生起。遇境逢緣嘅時候，就冇咁容易俾自己嘅情緒、俾自己嘅妄念拉住走。呢個正正說明點解正念要紮根喺我哋生活嘅重要性。試諗下，如果我哋嘅車突然間一日唔知俾邊個劃花咗，當下嘅你會唔會被憤怒呢團火牽住走啊？但係傷害嘅最終係邊個啊？一定係自己。如果我能夠用正念去睇清呢個即係麻煩嘅因緣，就能夠將境界變成修忍辱同埋慈悲嘅機會。正念就好似個警鐘，念頭一偏，正念就會提醒我哋要停落嚟，唔好俾口業、身業越滾越大。但係警鐘亦係一個例行檢查，先會更加靈敏。所以點解佛弟子一定要持續去學戒，持續去反省，持續去懺悔，甚至每半月去誦戒？呢
呢個就係對我哋嘅警鐘嘅日常保護嘅工作。講到點樣喺我哋現代生活入邊點樣好好持好戒呢？五戒仍然都係我哋最根本嘅起點。簡單嚟講，不殺生就係拒絕暴力，培養慈悲；不偷盜就係唔佔人便宜，唔作任何抄弄其他人嘅創作；不邪淫就係守住關係嘅界限同尊重；不妄語就係不散播假新聞，唔用言語去操控或者去誤導人哋；不飲酒唔單止唔係唔飲醉，更加係防止一切令自己會有令心麻痹、容易成癮嘅行為。例如有啲媽媽可能會貪方便，紅燈都會帶住小朋友過馬路，呢一刻唔單止係冒住危險，更加係缺乏對他人生命嘅體諒。呢個先係真正持戒嘅深層意義。最後，我想同大家分享嘅學法，唔單止係要鑽研佛經，明白佛經入邊嘅所有道理，而係更加要放喺生活入邊點去實踐。戒唔係令到我哋人生變得更加狹窄，反過嚟係令到我嘅心更加有力量，少一份後悔，多一份清明；少一份衝動，多一份慈悲。